第3章討債。故事匆匆忙忙出咗門，留低咗祁朝武照顧佢，今日仲有幾分工未做，唔做就攞唔到工錢。傍晚，故事急急忙忙返嚟做飯。話說做飯，其實都係做啲高粱粟米加野菜嘅餅，屋企窮，連少少麵粉都買唔到。返到屋企，佢冇見到祁朝武，但都知佢仔係去砍柴或者賣柴。呢個時候門外傳嚟一陣喊聲，正喺度做飯嘅故事嚇咗一跳，放低鑊蓋，將雙手喺身上抹咗抹，就衝咗出去。屋企嘅祁堯峰中午瞓咗一陣，起身見到祁朝武冇咗，就知佢哥係去山上砍柴，佢就喺屋企睇書冇出嚟。剛剛嗰陣喊聲佢點會聽唔到？望住窗外，聽到院子外面低聲嘅談話聲，好似喺爭執緊啲咩，心裏一陣疑惑。佢哋一家雖然窮，但係同左右鄰居一直都相處融洽，點解會有人嚟爭執？合埋嗰本發黃嘅書起身，着好鞋，就循住聲音輕輕靠喺窗邊聽，睇下發生咗咩事。因為距離有啲遠，所以祁堯峰聽得唔好清楚，但成個過程都係嗰個外來嘅聲音喺度講，睇樣就知道佢娘冇得講嘢。佢哋心裏要有你哋早啲將你哋母子3人接返屋企，邊度仲要嚟呢？窮鄉僻壤辛苦，乾脆就用屋企抵債。祁堯峰聽得皺眉頭，加上腦海入面嘅記憶，呢個婆娘係嚟追債嘅。外面嘅故事點頭點頭，多謝大娘費心勞累。素子你快啲睇下點算啦。謝大娘撇咗撇嘴，就咁講。祁堯峰站在窗前，聽住啲說話，嘴角浮起一絲嘲笑。佢腦海仲有小時候被當做若門傳人嘅殷鳳鳳嘅人生經歷，啲人情冷暖陰謀詭計點會瞞得過佢？謝大娘嗰細細粒心眼點會逃過佢隻眼？我講素子，你快啲決定。謝大娘出門口之前啱啱想囑咐話依家價錢貴，叫佢早啲買，就見到祁堯峰呢個好易氹嘅走出來了，雙眼發亮，立即招呼道：哎，呢唔係姐兒嗎？身體依家好咗？多謝大娘關心，好咗好多。祁堯峰望住佢淡然一笑，咁就好，咁就好。對了，你勸勸你娘，如果話要我哋買屋嘅事，就唔使啦。祁堯峰笑住講，一面望反頭望咗呢唯一嘅避雨處。屋企雖然細雖然舊，但係對我哋母子3人嚟講係唯一嘅避雨港。冇屋，謝大娘，你要我哋母子去邊度住？小峰故事急忙拉住個女。謝大娘被嗆咗一聲，尷尬笑道：姐兒，大娘冇要你哋流落街頭嘅意思，但你哋欠咗咁耐嘅錢，呢啲除咗用屋企抵債，屋企嘅事就死心啦，我哋唔會買嘅。祁堯峰依舊含笑說道：娘，咪就係我哋欠人哋少少錢咩？幾多錢？我哋籌下就得了，點會到以屋抵債呢一步？細峰，你仲未明白情況？故事拉住女兒，苦笑着搖搖頭。佢哋母女3人呢幾年嚟欠佢哋嘅錢，早已經利滾利。當初欠嗰少少錢，而家唔止係少少錢咁簡單了。姑娘講嘅呢啲，謝大娘講完呢句說話，面上嘅笑容就變得冷冰冰，望咗祁堯峰一眼，又望咗故事一眼。既然係少少錢，咁好，姑娘就先還返啦。講住就伸出手嚟等緊收錢。謝大娘，細路仔唔識，故事趕快陪笑，正想求情。祁堯峰就拉住咗母親，笑住講：咁問謝大娘，呢幾年一共欠咗你哋幾多？呢個時候，個肥婦嘅笑容已經完全消失。佢從上到下，從下到上打量咗兩眼風輕雲淡嘅祁堯峰，都唔算多，一共800文錢。800文，故事嘅面色瞬間變白，心裏面暗叫糟糕，800文錢，屋企而家就連8文錢都攞唔出，呢要佢哋點樣去籌？見到故事煞白嘅面，謝大娘只係冷笑不語。佢邊會唔知佢哋屋企而家嘅情況？俾人拋棄咗，邊有人會俾佢哋面子？呢間屋，佢同理財人就係打算平分嘅，本來仲需要一陣時間，但而家睇嚟，經過病丫頭呢一鬧，應該唔遠啦。謝大娘心中暗自估算緊，但係祁堯峰卻係一口答應咗落嚟。痛快咁點頭講：好，冇問題。細峰，我哋，故事急得不得了，
佢哋要上邊去搵錢還人啊？祁耀峰拍咗拍母親嘅手，望住個肥婦，謝大娘，街坊鄰居嘅，西風仲請你寬限幾日。祁耀峰含笑講。謝大娘眼角就浮現咗一絲早料到你冇錢嘅神情，擺擺手，大氣咁講，呢咁多年都寬限咗，差唔多呢幾日。停頓一下，望住祁耀峰，你真係可以還清咁多錢？可以。祁耀峰點點頭，含笑。咁好，既然細妹咁講咗，咁呢個月末我就嚟攞就得啦。攞屋企抵債嘅事，我哋就先唔講啦。個肥婦笑住講。好，咁多謝大娘。祁耀峰含笑講。個肥婦就唔再講嘢，告辭走咗。佢一走，顧氏慘白住面就忙忙過來拉住祁耀峰問：細峰，屋企而家就連8文錢都攞唔出，去邊度籌咁多錢？娘，我有方法嘅，而家離月末仲有耐，到時你睇住就好。祁耀峰講。顧氏擰咗擰，望住女兒嗰種自信嘅笑容，不自覺嘅心裏面都穩咗少少，但係馬上又急咗，女兒係要上邊度籌錢還佢哋啊？唔得，過2日佢要出去同謝大娘道歉。第4章滑藥。謝大娘離開咗唔耐，去買柴嘅祁朝母就返咗嚟，喺屋外嗌住佢個妹妹開門。顧氏聽咗，忙走出去開咗門，見到個仔累到面頰通紅，汗如雨下，忙講：母哥兒，快放低柴歇下。娘，我唔累。祁朝母抹咗抹汗，笑咗。祁耀峰見到呢樣，即刻端住溫水走過嚟，將水遞俾佢個哥哥，然後見到旁邊呢一捆，一看就知道係新冚嘅柴咁粗重嘅模樣，柳眉不着痕跡地一皺，佢個哥哥依家正值長身，呢啲仲活做耐咗只怕。祁朝母接過水一口氣飲咗，顯然好口渴。喺旁邊嘅顧氏睇到好心痛。其他屋企嘅仔呢個年紀邊個唔係喺私塾聽先生講書，自己個仔就要上山去砍柴賺錢，都係自己呢個做母親嘅唔夠用，連累咗2個仔女。冇留意到娘嘅異樣，祁朝母用力掏出錢遞咗過去，講：呢係8文錢，呢個價錢真係比以前高咗。以前賣柴嘅錢最多都係6文7文，今日就多咗1文。哥哥，聽日開始你就要去私塾啦，屋企嘅嘢我幫手。祁耀峰望咗顧氏一眼，對住祁朝母笑咗。哥哥唔去私塾係顧氏嘅心病，祁耀峰好清楚。唔好。祁朝母好乾脆咁拒絕，但好似覺得自己對妹妹太嚴厲咗，又忙着解釋：啲知乎者也文縐縐嘅嘢學咗都冇用，不如喺屋企幫手嚟得實在。哥哥，書本入面嘅嘢用處好大，常言道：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顏如玉，點可以話讀書冇用？祁耀峰微笑道。但祁朝母望住妹妹猶豫咗，佢唔想讀書，嗰係騙娘同妹妹嘅。每日去砍柴嗰陣，佢都會去偷聽先生嘅私塾，每日學1、2個字，積少成多。呢幾年嚟，佢識嘅字都唔少，除咗啲難明嘅，其他啲應該明嘅佢都明。但係佢從來冇提出過要去私塾嘅要求，因為佢知道屋企嘅情況，知道屋企需要佢幫手支撐。佢一去私塾就代表娘同妹妹會更加辛苦，更加食唔飽飯。所以即使佢好想同其他少年一樣去私塾讀書，但從來都冇同自己嘅娘表示過。祁耀峰笑住望住呢個苦頭苦腦從細就極力保護自己嘅哥哥。以前每日夜晚佢都會跑到自己房間度教自己識字，話係其他人教嘅比妹妹都學下。以前的祁耀峰信咗哥哥嘅胡說八道，一點都冇懷疑。但現在嘅祁耀峰就一下子就辨出真偽，哥哥係去私塾偷師咗。哥哥，你去私塾啦，好好跟先生學，將來考個狀元返嚟，都好替妹妹揾一門好親事俾妹妹下半世無憂。如果你唔去考狀元，妹妹以後就揾唔到好人家，會受欺負，咁妹妹乾脆就唔嫁人啦。嗚嗚，祁耀峰都住嘴傷心咁做抹眼淚狀。妹妹，呢樣唔得㗎，哥哥唔會俾你受人欺負嘅。哥哥去唔得咪唔得咯。祁朝母望住妹妹喊就招架唔住。但答應咗之後又有點擔心，依家屋企嘅情況可以支持佢去私塾咩？佢望住娘猶豫，娘，屋企。見到個女口無遮攔講嫁人嘅事，顧氏唔由得睜咗佢一眼，但也知道佢係喺關心佢個仔。
話晒窮人家嘅仔女做當家，呢對仔女真係苦咗佢哋啦。顧氏越諗心裏越難受，屋企嘅日子真係好艱難，但佢哋母子三人又可以點啊？冇哥兒，屋企嘅事娘來做，呢8文錢先俾先生，過陣子娘就可以攞到工錢，到時再交另一份錢俾先生。顧氏講，心裏就諗住聽日開始佢要多搵幾份工，聽日我去多揀啲柴返嚟，過幾日娘再拎柴一齊去賣。祁耀峰見到事情確定咗之後，高興咁講，聽日要去山上搵下，應該會有好多藥材先啱。母女兩各有心思，但都係為咗呢個屋企，為咗屋企嘅親人。祁朝母去私塾嘅事確定咗，顧氏亦開始搵更多工，仲去咗謝大娘屋企道歉。食咗早餐，祁耀峰就帶埋半個野菜餅，拎住一個背籃2條樹藤就往山上去。去到山上，祁耀峰就即刻揀柴，啲太大嘅柴佢都孭唔喐，唔可以同哥哥一樣專挑啲大樹幹下手。做女人佢冇咁大嘅力氣，所以只能揀啲唔大唔細嘅。很快用2條樹藤紮咗一捆柴，掂量咗下自己仲可以邊歇邊拉咁大返去，拍咗拍手，就開始喺山上啲草叢同山石度亂揾。很快佢就在草叢中發現一種草藥，不由歡呼一聲跑過去。呢係一片七葉草，生長茂盛青翠欲滴，一看就知道長得好。七葉草亦有靈草之稱，主治蛇蟲鼠蟻嘅咬傷、防傷風，製成藥丸用以熏香，香味清涼冷冽，係驅趕蚊蟲嘅佳品。特別係喺夏天，呢啲七葉草製成嘅香更加受啲貴婦嘅歡迎，清涼冷冽，仲可以驅蚊避蟲。夏天呢啲香嘅價錢唔平，本來呢種藥草就難得，而家竟然能夠喺度揾到咁大一片。高興之餘，祁耀峰即刻採藥，就唔知呢啲七葉草如果直接賣可以有幾多錢。要製成藥丸仲需要其他幾種配料，依家屋企嘅情況係買唔到嘅。睇嚟製香依家看來係冇希望，嘆咗一口氣，搖搖頭，只能慢慢嚟，先儲啲錢啦。到時買咗材料再來將餘低嘅七葉草採返去製香。採咗一半，就將餘低嘅七葉草留返下次採。背起藥，細細個身子半拉半拖咁，就將嗰捆柴帶走咗。呢個時候已經接近黃昏。從學堂返嚟嘅祁朝母正想出去揾妹妹，就見到妹妹嘅細細個身子托住一捆柴，艱難咁向屋企行。祁朝母眼紅紅，就只狠狠一抹眼，衝過去幫妹妹扛起柴。哥哥咁早返嚟啦？祁耀峰仰起頭笑住話，細細個臉蛋因為拉柴出力而顯得紅紅地。妹妹，祁朝母猶豫咗一下之後，對住妹妹扮輕鬆咁笑住話，哥哥以後唔去學堂啦。學堂好悶。唔得，祁耀峰一怔之後喝道，妹妹，你同娘。祁朝母努力控制住眼淚，見到妹妹瘦細嘅身子拉住咁大一捆柴返屋企，諗起平時呢個時候應該喺屋企嘅娘，就知娘係去做更多嘅嘢。見到娘同妹妹咁辛苦，叫佢點解仲可以安心喺學堂學下去。哥哥，如果你唔去學堂好好學，我同娘會好失望。對咗，哥哥你唔使擔心，你睇。祁耀峰攞過背俾佢睇入面嘅藥草。妹妹，你採呢啲草返嚟做咩？祁朝母唔識藥草疑惑咁問。哥哥，呢啲係藥草。藥草？祁朝母一臉狐疑。如果攞去藥鋪買嘅話，價錢可比呢啲柴高好多。以後我就去挖藥草賺錢，唔會好辛苦。所以哥哥，你就安心去學堂啦。有空就同我一齊去山上挖藥材賣。祁耀峰笑住話。祁朝母點咗點頭，冇再問。顧氏打開門返嚟，見到兄妹兩隻拎住一草喺度嘀咕緊啲咩，釋懷咁一笑。見到仔女都平安喺身邊，佢做多啲嘢都冇所謂。兄妹倆見到娘返嚟，即刻倒水過去侍候。冇哥兒，小峰拎住一草喺度講咩啊？顧氏飲咗水笑住問，正準備去廚房做啲餅仔，就聽到女兒話係可以賣錢嘅藥草。藥草？顧氏同祁朝母一樣，一臉狐疑望住祁耀峰，望住紙入面嘅青色植物。係，娘，我喺書上睇過，明日入城賣柴經過藥鋪，我哋就問問可以賣幾多錢。祁耀峰含笑話。聽佢咁講，顧氏就冇再問，就入廚房做餅仔去咗。所謂嘅餅仔，
就係啲糠皮加埋屋外種嘅啲野菜製作而成。佢哋一家冇田地，以前全靠娘幫人做嘢同哥哥去市鎮賣柴維持，日子過得艱難。呢啲糠皮都食咗好耐，偶爾有2、3次番薯餅都已經好難得。飲住連一粒米都睇唔到嘅米湯，咬住餅仔，祁堯峰知道賺錢嘅問題已經火燒眉毛。